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一到咗秋天咧，又到咗食蟹嘅時候啦。咁知道有好多網友都中意食蟹，但係咧又怕佢頑皮周圍走啊。所以今集咧就會詳細啲咁分享下點樣先至可以令蟹仔乖乖聽話，安全咁任你處置啦。咁而今集嘅菜式咧就叫做生焗鹽焗蟹啊。如果試過食譜，認為蟹仔終於都聽晒你話，味道又特別好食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relax，支持下 One Man Band 嘅本地創作啦。阿哥啊，幫我揀兩隻大隻些少，齊整啲嘅。好啊好啊好啊，大隻啲好啲，好大㗎啦。好，點啊？幾多？184。184。大家好啊，我係叻仔。嗱，到咗秋天，我哋除咗要煲啲秋天嘅滋潤湯水之外咧，食蟹咧亦都係到咗一個好嘅季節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會整鹽焗呢個奄仔蟹嘅。咁奄仔蟹嘅特色咧就係會係鮮甜得嚟咧，就會有些少高啦，又唔係爆高咁。價錢咧就喺正中間，就叫做不貴亦都唔平嘅蟹啦。咁我揀呢兩隻咧就係好大隻嘅奄仔蟹啦，足足成隻手板，真係好少有啊！好多人會好驚佢，因為佢活口嘢啊嘛，驚佢周圍喐啊，啲鉗啊周圍咬啊咁樣。咁我點樣去搞佢咧？嗱，首先安全措施我哋要做到足啊。越係多毛巾喺身邊咧就越好。咁我可以即刻示範下俾大家睇。咁我哋第一步咧，即係最好就望清楚啲繩啦，係咪？嗱，啲繩咧大致冇問題，稱到出嚟。嗱，佢都好活潑嘅。嗱，直情走嗰隻蟹啊，所以小心啲先啦。我哋睇清楚啲繩。捉佢嘅時候就喺後邊度捉實佢啦，咁望清楚啲繩啦。咁同埋啦，條布有咩用咧？佢一喐嘅時候咧，基本上你一捉一吸住佢隻眼咧，基本佢就唔會話周圍走得咁緊要嘅，走得好快嘅。嗱，咁咪吸住佢咯，吸住佢冇走得咁快咯。係啊，所以越多毛巾咧就越好。佢係最中意揾啲石罅攝噶啦。咁其實點樣去睇佢公定乸咧，就會睇翻呢個奄啦。越係尖咧，即係如果係男仔尖啲啲嘅。咁呢啲女仔咧就係圓形嘅。咁奄仔蟹個特色咧就係全部都冇可能有公噶啦，因為咧奄仔蟹嘅意思咧就即係處女蟹，營養咧都特別豐富，因為咧啲所有嘅營養咧都未留俾下一代，所以佢嘅肉質上邊嚟講咧係最足夠啦，未生個仔啊嘛。咁我哋買嘅時候咧，點解會同阿哥哥講話最緊要夠嚴整咧？因為咧好多時候有啲冇咁靚，啲會甩手甩腳嘅，甩手甩腳嘅嘢咧，到你鹽焗佢嘅時候咧，就好容易走油啊！個意思就係咁，所以我哋買嘅時候最好就買翻啲齊整嘅，咁就 OK 啊！最緊要係識喐啦，嗱，見佢好生猛嘅，咁啊記得冚住佢隻眼，唔係唔走啊，係走得慢啲咁解咋 ？OK 嗱，咁之後咧，我就即刻咧就揾個盤揼晒落去先。因為咧其實好多女士都好驚佢嘅，我知道，特別係自己啲親人咧都好驚呢啲蟹啦。見到有啲少少鬆綁咧，小心啲。因為有好多時候都綁得唔係咁好嘅。嗱，見佢咁生猛咧，我哋第一時間咧就最好啦，揾翻一啲嘅薄鹽水落去養住佢啦。咁你俾翻4、5斤 OK 嘅啦。咁目的係咩咧？就係俾佢吐沙咯。因為呢啲都係啲嘅泥蟹。咁但係個鹹度咧就唔使話太鹹啦。咁啊偏向少鹹啦，咁 OK 嘅。佢唔同我哋啲深海嘢嘅，因為呢啲蟹，即係譬如你啲帝王蟹啊啲咧。個鹽度個鹹度咧就要更加高嘅，因為幾生猛喺度吐晒泡咁啊，小心啲嗰啲鉗啊啲咁樣嘢。咁啊，因為咧我就冇一個好厚啲嘅盤啦。如果有嘅話咧，最好就俾多啲水落去，咁去養住佢啦。咁我頭先咧，因為時間嘅問題咧，我就冇落到鹽先啊。正常咧應該係即刻有鹽啦，咁樣去撈勻晒啲鹽，咁養佢就好啲。嗱，咁我哋就由得佢放埋一邊，養佢大概半個鐘頭到，或者係去到1個鐘啦。咁佢咧就會嘔翻些少嘅泥出嚟，咁就會乾淨啲噶啦。一邊就養緊啲蟹，另一邊咧我就話埋俾大家聽，我哋今日要準備啲乜嘢材料嚟去對付佢先。嗱，咁樣咧食蟹我就一定要買呢一支噶啦，推介俾大家啦。咁啊呢個牌子啦，我都唔使講啦，因為咧其實呢一支咁嘅節醋啦、紅醋啦，咁大概就20零蚊嘅呢啲細支。如果係啲質量咧，即係冇咁好味嗰啲紅醋咧。
佢個酸度啊，或者係呢啲紅色嘅程度咧，都會爭緊啲嘅。所以我建議大家咧就買翻呢一個牌子嘅大紅節草啦，咁樣樣，咁食起蟹上嚟咧就好食啲。係啊，吊味啊嘛，酸味。咁鹽方面咧，嗱，其實咧鹽主要咧，我咁講啦，叫做分兩種，一種就係幼鹽，一種就係粗鹽。咁我哋用嘅就係粗鹽，用翻啲平些少 OK 嘅啦。最緊要佢係鹹嘅啫，其實。同埋點解用粗鹽咧？就係因為我哋一陣焗完之後咧，揈兩揈隻蟹咧，啲粗鹽就可以容易啲甩出嚟啊。所以就用粗鹽啦。咁買嘅時候咧，嗱，我呢度兩隻蟹，其實咧就最好就有多冇少，買夠4包鹽都冇所謂嘅。4包就會好焗啲啦。咁呢一包係咩嚟咧？咁呢一包咧就係一啲嘅滷水料啊，即係雜錦滷水料。之前睇開我嗰陣時咧，都會有買呢啲滷水料。點解會話俾大家聽咧？咁我哋今日咧就係用3種嘢，就係分別係香葉啦、八角啦，同埋一啲嘅花椒咧。我一陣就會篩翻佢出嚟嘅。咁呢啲咧就係一陣鹽焗嘅時候要嚟做一個味道。咁樣咧就唔會話淨係得個鹽味就好寡嘅。咁只要你落咗呢一啲嘅花椒、八角、香葉咧，就會香好多。咁呢一包嘢點解要特登去攞出嚟俾大家睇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你成日都煮餸要用呢啲嘢嘅話，我就建議大家買呢一啲啦。咁啊20零蚊一包有排用噶啦。如果你散買咧，花椒、八角啊嗰啲，每樣買5蚊咁樣樣，咁嗰啲咧就會貴啲啊。所以我建議大家咧就買翻包好似我咁滷水料，係啊20零蚊就一包啊，有排用啊。俾翻個特寫大家先嗱，大家你睇下見到啲蟹咧呼吸得咁犀利咧，證明咗佢啲水咧又唔係太舒服啊。如果太舒服嘅話咧，佢就吐唔到啲沙。你睇下望下啲下邊啲沙泥咧，已經嘔到啲沙出嚟。所以咧，我哋又唔需要話俾一個咁舒適嘅地方養活佢啊，即係可能你打氣啊，又或者係一個好靚嘅20零度嘅水溫啊，咁都唔需要噶。咁而家就秋天啦，雖然而家嘅室溫咧大概係30度左右，但係一般嚟講，我哋用翻啲自來水，即係30度嘅水咧，落翻些少鹽啦。咁呢一度咧大概係3-4茶羹嘅鹽，就已經可以做到呢個嘔沙嘅狀態㗎啦。冇見蟹大哥大概係大半個鐘頭之後啦。咁其實頭先咧爭啲佢擒咗一半隻蟹出嚟想偷走啊，所以咧大家一定要咧用翻一啲厚身啲嘅盤嚟去養佢啦，又或者面頭咧吸翻個篩去以防佢走蟹啊。因為都曾經試過聽啲朋友講喺養蟹嘅途中咧逃跑咗都試過嘅，所以大家就小心啲啦。嗱，咁呢個步驟咧，我哋就會將呢啲蟹咧攞翻出嚟先嘅。嗱，睇住喎，最緊要咧安全起見攞翻條布喺附近先，有咩衣喐可以吸住佢啊嘛。咁同埋咧，我哋記得睇一睇啲繩啦，其實啲繩咧好唔穩陣嘅。咁我哋檢一檢查佢咧，後邊喐佢，咁佢有咩衣喐咧，隻手仔咧都唔可以擒上嚟啊嘛。好，我哋咧就攞佢落去下邊個盤度先。咁喺後邊咦嗱啦。嗱，養完之後咧，就會見到有啲沙泥咧都嘔晒出嚟啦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倒咗佢先啦。咁啊，換完水之後咧，我哋就擺翻啲蟹落去啦。咁呢個時候要做啲咩嘢咧？就係咧就要準備翻支花雕。咁如果咧冇花雕，用雙蒸都 OK 嘅。不過我建議大家用翻花雕，因為花雕咧好襯呢一個蟹味嘅。咁我哋落酒嘅時候咧就寧多莫少啦。咁呢度咧就大概有200毫升到300毫升到啦。咁呢度都成16度啊。係啊，因為咧你寧願多過少啊。我哋而家呢個工序咧就要整醉蟹咁樣樣啦，就灌醉佢。哇！落完酒之後咧，我哋俾翻啲凍水佢。最好咧就有純冰添，因為我啲冰咧就唔係話太夠啊。咁啊浸過佢。起碼個水量咧一定要去浸過佢，係用冰水啦，同埋要夠酒啦。你起碼嗰個黃色咧都要咁上下深色咧，你先至叫夠酒精啊。如果唔係，佢就灌佢唔醉噶啦，同埋咧就入唔到陣酒香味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清翻個雪櫃，咁就放翻入雪櫃，雪佢大概係1個鐘頭左右啦。咁樣咧正常佢已經雪到暈咗噶啦。咁炒鹽嘅時候咧，最緊要一定要個鑊咧係不鏽鋼啦、生鐵鑊啦，或者係熟鐵鑊。最緊要咧就唔係二結鑊。咁點解咧？二結鑊咧面頭有陣塗層嘅。咁炒鹽成個過程咧都會非常之熱啊。只要你個塗層一冷一熱啊，太過熱嘅時候咧，二結鑊咧就會好容易甩佢面頭一陣塗層。所以咧，大家一定要用生鐵、熟鐵或者係不鏽鋼鑊啊。咁我哋咧就將3包鹽都倒晒落去。咁炒鹽嘅時候咧，我哋都係用一個中細火嚟炒就 OK 嘅。咁其實呢一個過程咧，大概要用15分鐘咧，先至
可以炒得夠熱㗎。咁去到乜嘢階段為之炒得夠咧？就係要你啲鹽咧去到有少少金黃色啊！炒鹽嘅過程咧，我哋又唔好話係又兜佢，唔係又兜佢，我哋應該咧就揚開佢。等到咧隻鑊個傳熱範圍大啲，咁啊 hold 佢大概2-3秒啦，我哋先再去反一反底佢，咁啊逐下咁樣去啦。嗱，再嚟一次啦，反轉咗之後啦，揚開佢，攤平咗佢啦，由得佢烘一陣幾秒鐘先反咧，咁啲鹽咧就會快啲，隨時咧唔需要話15分鐘噶。所以咧最緊要咧喺背脊度加翻把風扇又好，乜都好啦，因為咧呢個過程都幾熱下噶嚇。炒到而家啲鹽咧，其實而家特別乾爽嘅。同埋咧，我哋揾隻手去感受下佢嘅熱力咧，你或者可以輕輕力咁去掂一掂佢，好熱嘅鹽一熱咗係非常之熱啦，大家小心啦。咁喺呢個情況咧，其實現場睇咧會有少少嘅微黃出咗嚟，咁呢個時候我哋已經可以熄火噶，咁啊落埋呢啲花椒、八角啊嗰啲咁嘅香葉啊啲落去，兜多佢一陣，大概2-3分鐘到啦，等嗰啲花椒、八角出下啲味，一定要聞到啲鹽要有香味。同埋有啲嘢彈跳嘅，好逼迫嘅，熄火啦，我哋冚蓋。咁啲蟹咧就差唔多噶啦，而家就洗埋啲蟹先。而家咧已經啲蟹咧就直晒嘅，即係叫做瞓咗覺啊，去咗一個叫做冬眠嘅狀態。咁唔代表佢死咗喎，所以我哋都要有一啲嘅危機感啦。咁啊側邊咧最好就有條毛巾啦，之後就立定架撐，我哋去拆蟹啦。咁呢兩個刷咧，我建議大家咧仲用翻隻牙刷仔啊，因為可以捐窿捐罅咧都會方便啲啊。另外咧，我哋都要準備把鉸剪，當我哋洗乾淨晒嘅時候咧，就第一時間就可以拆咗呢啲咁嘅邊薑啦。嗱，咁我哋要拆一拆佢啦，咁啊拆佢四周圍啦。咁啊，拆下佢呢啲口仔啊，個口仔都要拆下佢嘅。記得要留意下啲繩有冇鬆啊！我真係好擔心大家咧啲繩會鬆咗。嗱，而家佢唔冇死噶嘛，係啊，佢慢咗爪咯。嗱，咁我哋拆下佢呢啲關節位啊，所以你用啲大刷咧就好難會拆到呢啲關節位啊。逢係窿窿罅罅，我哋都要拆得好啲。嗱，同埋最緊要啦，呢個掩仔啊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揾把刀仔撬一撬佢。呢個掩仔咧，有啲人咧一開始已經會切走佢啊，直情唔要啊。不過咧，我就會唔建議大家會咁快就去搣走佢咯。咁我就會咁樣去拆佢，拆翻乾淨呢啲位啊。因為呢啲係啲生殖位啊，咁只要我哋咧就洗得佢乾乾淨淨就 OK。因為佢只要咧呢啲位一斷咗啊，破咗口咧，啲膏啊呢啲都會流出嚟。特別係如果你係啲膏蟹啊、名貴嘅蟹，更加要小心啊。咁我哋擦乾淨晒佢先噶咯喎。係啊，大家聽唔聽到 bling pop 出邊行雷啊？咁同埋都順帶一提啦，咁成個清洗嘅過程咧，我哋都盡可能快些少啦。因為我哋啲鹽咧，雖然咧就喺度保溫緊啦，即係叫焗住啦，但係都會個熱力開始減退啊嘛。第二樣嘢咧，我哋就要 keep 住呢啲凍嘅酒水啦，咁啊由得佢 keep 住咧喺度飲酒，咁我哋咧個過程就更加安全啦。好啦，洗乾淨，我哋再一次確保下佢，睇下有冇生命顯示先。咁雖然有生命顯示，但係咧就已經慢晒爪啦。咁我哋就好快咁樣去拆咗呢啲繩啦。咁啊記得打醒12分嘅精神啦。盡可能都唔好用一啲嘅好高速嘅淡水去搞到佢恢復翻一個常溫啦，因為佢係會醒嘅。嗱，咁啊解開咗繩之後咧，即係細心啲啊！解咗繩唔代表我哋拆得乾淨啊！呢個係最危險嘅工序啦。嗱，一解咗繩呢啲位咧要拆㗎。即係爪仔啊！嗱，我揸住個爪啊，唔使驚佢啊，揸實佢。見到有啲淤泥咧，記得要擦一擦啲手仔啊。不過成個過程千祈咧唔好俾啲常溫水去搞翻醒隻蟹 ，keep 住我哋喺個冰凍嘅酒水裏邊製作。咁正常咧都好安全嘅。嗱，呢啲架底啊、關節啊、啲淤泥啊嗰啲好危險啊，所以嗱啦。咁啊輕手啲啦，雖然你可能驚咁撳實隻爪咁樣揸實佢咯，你驚埋。冇問題嘅。嗱，佢啲逼巴鉗仔咧，好多泥喺呢啲位啊，因為佢長期個個都唔敢鬥佢啊嘛。呢啲爪幾多淤泥望唔望到啊？所以食蟹啊喺出邊食，我唔知佢點整，但係咧就最好就洗得乾淨啲，我哋唔驚佢嘅。擦乾淨晒，見到啲水咧都變晒色啊，所以危險㗎。食呢啲泥蟹洗得唔乾淨嘅話，嗱呢個時候我哋第一時間咧。輕輕過一過水 OK 噶啦，唔好整翻醒佢。咁其實佢基本上咧冇咁容易醒嘅，係啊。不過都唔好話係咁沖啦，咁啊沖一沖佢嗱，軟手軟腳嘅，即刻咧我哋就已經可以
落鑊噶啦。咁我哋咧呢啲鹽咧，放心喎，散熱嘅速度咧就唔係話好快嘅。嗱，見唔見到咁樣近鏡咧，就會見到佢有稍微嘅偏咗黃色嘅。咁我哋咧就大概係攞翻正個平嘅底喺個底度啦，即係啲鹽嘅份量咧，呢度攞咗大概2/3度啊，留翻1/3嚟墊住佢，咁就可以放隻蟹入去啦。咁呢啲蟹咧，嗱有啲人會倒轉放嘅，咁倒轉放嘅意思係咩咧？咁啲蟹咧就唔會話啲膏流出嚟啊。咁呢啲鹽仔蟹咧就唔會話好多膏啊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啊。嗱，一熱翻落去咧就要燶住佢。咁呢個時間咧，我哋係 keep 住一個中火啦，大概係我一陣展示翻個火嚟俾大家。咁啊燶住佢，咁啊 keep 住一個中細火，咁我哋焗佢20分鐘先。足成隻手板咁大隻嘅蟹咧，就真係要半個鐘頭到啊，因為佢口殼啊嘛。咁如果你係一啲大概係細過一隻手板嘅，即係薄殼啊細隻啲咧，一般嚟講咧3至到4個字就差唔多啊。咁我哋安全啲起見咧，就呢一啲 size 咧就先焗咗20分鐘先，之後咧先至再熄火，再焗多10分鐘，咁就安全晒。咁啊期間咧真係唔可以開蓋俾佢漏氣啊，一漏氣咧就前功盡廢，散咗啲熱力㗎啦。夠鐘咧就有嘢食啦！哇，好香嘅呢一個華鹽嘅味道啊！嗱，咁你會見到隻蟹咧有少少汁出咗嚟，咁呢啲就係如果你反轉咗隻蟹咧就會好啲理想啲啊！呢啲係啲有機會啊，就係一啲嘅蛋嗰啲膏啦咁樣。嗱，咁我哋攞佢出嚟嘅時候咧就要撥開佢啦。你睇見到佢啲色咧咁樣一定熟㗎啦，半個鐘基本上，除非你開過個蓋啦。咁我哋咧，因為點解佢會有少少黐實咗啲鹽咧？就係我哋落去蒸焗嘅時候啦，唔係蒸啊，焗嘅時候咧就要盡可能印乾啲水咧就會好啲，咁就冇咁黐啲鹽啊。咁我哋輕輕鑿一鑿佢啦，敲一敲佢咧就會離到殼㗎啦。嗱，咁點樣先至為之靚嘅蟹咧？完整啦，攞出嚟。可以揈一揈啲鹽啦，咁隻蟹咧唔會話甩手甩腳嘅，好完整嘅，咁咪叫做焗得靚咯，焗得完整咯。咁點解啲蟹咧會搞到焗出嚟會甩手甩腳咧？就係因為隻蟹掙扎啊，揈手揈腳喺度整到斷晒咁樣，即係你做佢嘅昏迷技術做得唔好咧，就會搞到佢甩手甩腳，又或者佢係純天然你粗手粗腳咁樣去整到佢冇咁靚仔啊！嗱，咁就掂晒㗎啦。咁我哋喺呢個時候咪可以敲下佢咯。嗱，咁啲華鹽咧，即係呢啲鹽有咩用咧？我哋可以留翻起晒佢嘅。再唔係咧，今晚啊揾翻啲牛油紙啊，包住啲雞翼啊，咁啊又係炒翻乾啲鹽啦，咁啊攞去焗翻佢10分鐘啊、15分鐘咁嗰啲雞翼咧就可以做一個鹽焗雞翼㗎啦。咁呢個鹽焗蟹咧就大功告成㗎啦，好大隻，靚唔靚仔啊？哇！成隻碟都擺唔晒啊，正唔正？咁啊，都唔係好貴啦，200蚊都唔使啊。咁咧出街食啊，呢一度我諗都冇500蚊落唔到樓㗎啦。咁簡單容易整嘅鹽焗蟹就完成咗㗎啦，靚唔靚仔啊？嗱，佢完成度係好高唔高咧？真係好多時候就睇佢有冇爆啲汁出嚟啦，同埋咧啲手腳有冇斷到啦。嗱，呢次都做得非常之咁好啊，自己都要讚自己啊。嗱，咁我哋劈佢之前咧，呢一個鹽仔咧就唔要㗎啦，可以嗱一搣落去咧隨時會漏油喎，所以我哋咧就要倒翻轉隻蟹先。我搣咗呢一度咧，咪中意點樣冇都得㗎。呢一嚿我哋唔食唔要㗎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已經準備咗醋啊。咁我哋一齊揭曉下佢，睇下佢多唔多膏啦。咁我今次咧就唔會用我把靚刀啊，咁我會用翻長老牌呢一把專係嚟劈嘢嘅刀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話驚劈唔開呢個殼，可以點樣咧？我可以搣咗個殼先嘅，即係由呢一個位開始搣咯。喺隻腳咧，呢一個腳仔呢個位咧一撳咧。一撳呢度一開咧，就已經可以好輕易咁樣去搣到佢啦。試一隻俾大家睇啦，咁輕輕搣，已經可以見到啲腮啊出晒嚟，咁啊刮咗啲腮啦，同埋個中間嗰個心咧就 O K 啦。咁我哋劈咗呢一隻嚟睇下先。都順帶一提啊，嗱，我而家塊砧板咧用翻一個生食用嗰邊啊。其實好多啲長老啊，成日都唔分生食用啊。我哋做生嘢咧，我多數用後邊嘅砧板背面。咁做食得啊熟食嘅嘢咧，就記得分翻清楚啊。嗱，開估。希望呢把刀可以順利整齊咁拋開佢啦！嗱，1、2，呢次劈得唔係咁靚啊，不過咧都有啲好輕微嘅汁啦，即係啲膏啦，唔係話好勁啊。
所以我都唔會話好珍惜佢咧，即係反轉隻蟹嚟蒸。嗱咁啊，照舊啊，搣咗個奄仔，反轉佢嚟搣，嗱好靚咁搣咗佢。之後咧已經可以喺中間嗰度劏開佢啦。咁一刀如果想靚啲嘅話，我哋買一買白刀先。之後咧希望可以一口氣咁樣去斬落去啦。把刀唔夠利啊，因為都好容易劈啫。哇！呢隻多高好多啊，正唔正啊？OK， 好食㗎，一定夠味啊！焗成半個鐘。OK， 嗱咁如果中意今集嘅鹽焗蟹，記得俾個 like 叻仔，支持下 One Man Band 嘅美食創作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！我今次唔食蟹俾大家睇啦，都好好食㗎。下集見，拜拜。